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樂樂高。今集會同大家分享蝙蝠俠。咁話說咧，過去喺2025年呢段時間，就會見到眼前呢批都做緊一個相對吸引嘅特價，跟住再睇翻佢哋嘅原價，就係覺得哇，發生啲咩事咧？咁首先我就買咗呢一個 Batwing 啦，咁嗰時就係喺呢一個官方網站就係50蚊加紙，跟住之後咧佢係有雙倍嘅 Insider Points，咁即係俾翻5蚊回贈，再送呢一包 Poly Bag，咁我就當佢係8折啦，即係40蚊。跟住就買咗呢一架Batmobile，都係 Tim Burton，咁就係40蚊喺 Marketplace，咁再買咗呢一架動畫版，咁佢就賣緊50蚊。咁呢一套咧原價咧係講緊80蚊加紙加稅，呢一套咧原價係要60蚊加紙加稅，呢一套係50蚊原價加紙加稅。咁過去呢幾個月喺呢2025年啦，就會留意到而家呢啲價位咧，例如呢一盒係講緊有人放係40蚊至50蚊都揾到。呢一盒你係可以35至45都可以揾到嘅加紙，呢一盒30幾40蚊都可以揾到。咁其實發生咗啲咩事？就係最誇張嘅事就係喺2024年9月，Walmart 同 LEGO 咧係做咗一件促銷嘅事情嘅。佢就整咗一個 gift box 3合1，就係有呢個 Batwing、Batmobile， 再加呢一個 Poly Bag， 即係 Tim Burton 呢個系列啦，係賣緊50蚊美金，即係圍起大概加紙即係60零蚊，接近70蚊。咁其實 LEGO 點解要做呢一個促銷呢個行為咧？咁我都睇翻，我自己都抱住一個好奇嘅心態去睇，其實LEGO 個 marketing 發生咗啲乜嘢事咧？咁首先逐個講啦，講呢一個Batwing 啦，咁整體嚟講係簡單嘅，唔複雜嘅，砌嗰陣時係都輕輕鬆鬆。咁同埋最欣賞就係佢砌完出嚟咧，你係會感覺到有個 size 份量嘅。咁所以如果正價真係要夾硬食呢個價錢50蚊加紙 retail price， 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嘅。即係呢一個我會俾啦，大概係40蚊加紙左右，我覺得呢個係可以接受。咁最理想嘅係30幾蚊，咁即係 LEGO 都係一個貴嘅 branding， 同埋都計翻個通脹。咁砌呢件事嗰陣時，無論我覺得呢個 Batwing 佢後邊啦係可以俾你有個勾嘅，咁有個掛牆，咁甚至乎你攞嚟即係小朋友玩喺度揸住咁樣飛嚟飛去。整體嚟講係唔會有好多件甩出嚟嘅，咁同埋即係無論你攞嚟玩攞嚟擺，其實都靚嘅。咁至於佢嗰啲人仔咧，個 selection 就係有 Batman 同埋 Joker。咁我個人我係中意儲人仔嘅，咁所以見到佢哋呢兩個人仔，其實我個人覺得係一般嘅，唔係特別吸引，因為佢個腳係冇 printing。而整體嚟講 ，Batman 係用咗即係Captain Marvel 嗰種方法啦。咁就講埋呢一個Batmobile。咁呢個 Batmobile 整體嚟講，係當年2023年咧年中啦。其實首先係出咗嗰個 Batcave Shadow Box 嘅，咁入邊又係有Tim Burton 呢架設計嘅 Batmobile。咁相對嚟講，你係買個400幾蚊一 set 先入邊有呢一架 Batmobile。再講翻嗰個歷史就係、之前係出過一架Ultimate Collection Series 嘅 Tim Burton 嘅 Batmobile 係好大架嘅。咁入邊嗰時係LEGO 官方網就係話，當你買嗰架大嗰架Batmobile， 佢係會送一盒細嘅 Limited Edition。咁而嗰盒 Limited Edition 咧，又係根據翻 Tim Burton 呢個設計啦。咁已經 discontinue 咗啦。咁而家你喺 Aftermarket 嗰架係好貴，咁所以難得 LEGO 再重新出個 Tim Burton 呢個系列，而我相信係有 market 嘅。咁而家呢一架其實同Shadow Box 嗰個 Batcave 有咩分別？就係最主要就係呢一架啦，係可以掀嘅。咁佢嗰架係冇啦。前邊佢呢一個係有個碌仔喺入邊當一個軚盤，而 Batcave 嗰個咧就係一個普通嗰啲揸車嗰啲軚盤啦。咁隔離呢一個邊位唔同啦。咁同埋佢嗰個碌係有少少 detail。咁整體嚟講，砌呢個嗰陣時其實唔係好難砌嘅。咁其實第一眼係會睇到呢個係1989年 Tim Burton 嗰個設計。同時，如果你再睇翻同相嗰個實物咧，其實係有少少分別嘅。即係始終佢前邊呢一個彎位佢做唔到，突咗出嚟少少，再翻入去。同埋呢一個邊位呢啲銀色嗰啲 mechanic 件咧，其實佢呢個設計都唔係做得特別足嘅。咁同埋我自己會想就係，如果佢前面呢一個 windshield 係可以做翻一棟黑色，接近翻電影嗰個咧，咁我覺得會更加似嘅。咁都係一個成本啦。咁 LEGO 唔想做一個印件，係啦。我自己會有個睇法就係、其實係好尷尬嘅，因為佢而家講緊係賣緊一個60蚊 retail price 加紙啦，再要加稅。咁而佢係放喺一個8加系列，即係小朋友
咁我會喺度諗，即係如果你身為一個家長，如果要買呢一盒咁嘅 LEGO 價值60蚊，俾小朋友，你會覺得哇，好似貴得滯喎。因為你其實60蚊加紙嚟講，你有好多選擇喎，例如 Ninjago City，其實50-60蚊，甚至乎你買到啲好好玩嘅 set， 有好多人仔，甚至乎你加多10零20蚊會更加豐富。咁所以你如果買個 target 係諗住 for 大人，我會覺得係一個大人嘅收藏家嚟講，會覺得佢呢個又好似 underwhelming， 即係好似唔夠啊！你俾唔到嗰個我想要嘅嘢啊！因為其實我會自己覺得呢一架其實 LEGO 今次我覺得佢個 marketing 係有啲含糊嘅，因為佢其實呢一架 Batmobile 你個對象係講緊我哋呢啲即係80後70後，即係好中意1989年嗰個電影嗰種感覺。而家你重新又有呢個機會俾人買，因為你之前大嗰架人哋買唔到啊嘛，細嗰盒嗰個贈品。咁而家你再重新再出，其實我覺得呢一架係絕對有機會係可以出18+，即係個盒揼翻啲多翻少少電影元素喺嗰個 graphic 入邊。其實我覺得係可以賣到高少少價錢。你再整多少少嘢，例如嗰個蝙蝠俠，你可以整一個 exclusive 版嘅，跟住再整一個base 俾佢企喺度。跟住再整翻一塊板牌，講佢嗰個 Batmobile 個 detail 嗰啲嘢。咁我覺得你只要咁樣整，或者其實你一個 Batman 又得，又或者你可以整到一個 exclusive figure，即係 Joker 其實都可以，你再整多少少 detail。因為呢一個真係其實中規中矩咯，即係冇乜特別。即係如果我純粹我係一個收藏mini figure 嘅人，會覺得其實 OK 咯。咁所以我會覺得 LEGO 就係捉到鹿唔識脫角，因為佢呢一個嗰個 license 個 IP。其實都幾貴嘅，你諗下60蚊砌咗架咁嘅嘢出嚟，60蚊，你入邊嗰個佔嗰個 branding， 即係呢一個品牌 Tim Burton 呢個name 啦，再加埋佢嘅 IP 個 licensing， 其實佔咗幾多錢咧？其實呢架嘢真係我個人覺得係有啲 overprice 嘅。咁所以 LEGO 嗰個 marketing， 我覺得有啲含糊，其實係可以改善。買呢一盒買呢個系列嗰陣時係會送咗呢一個 poly bag， 咁我覺得完全呢個 poly bag 係。咁多啲 so far 嚟講 top 10嘅 poly bag 係最靚，因為呢一個 Batman 佢嗰個袍係成個一個膠啦。咁而嗰陣時你係要買嗰架好大架 Batmobile，你先會有咁嘅 Batman。而呢個人仔嗰陣時係都炒到好貴嘅價錢。咁所以而家你有呢一個即係一個平嘅方法，而收到呢一個人仔即係可以儲，其實係非常之好。呢個 poly bag 我覺得 LEGO 出得非常之好嘅。咁講呢一個啦，哇童年回憶，以前成日小學翻屋企睇呢個動畫。咁我係覺得呢一個整體嚟講，係 OK 嘅，即係你第一眼係會即刻睇到呢一個就係動畫版、電視版嘅Batmobile，而佢都做到好多所有嘅 features 嘅，即係例如佢呢個蝙蝠翼個邊啊，跟住前面呢一個 Griller 啊，即係都成個型係做到捕捉到個精髓嘅。咁而我會覺得 LEGO 又發生咗一啲同樣嘅錯誤啦。呢一個係80蚊加紙嘅個 retail price。咁而家我買就係50，而我喺 marketplace 見過有人平到40蚊都可以放。咁所以可想而知就係呢架嘢砌完出嚟80蚊，你覺得值唔值80蚊咧？即係好老實講，我覺得係 overprice 嘅。即係80蚊咁摸落去個重量一般，人仔我會覺得Mr. Freeze 係靚嘅，值嘅，因為呢個真係做得好靚。呢個 Batman 係啦，平時睇開嗰個梯形倒轉，即係個身好闊，跟住隻腳好幼。咁我覺得唔係好似電視睇嗰個樣嘅。咁整體嚟講，佢有 dual mode 啦隻腳。咁而我幾中意佢呢個 cape 嘅係膠嘅。咁同埋個頭咧都係個頭盔，即係我個人係中意個蝙蝠俠幾靚嘅。咁反而呢個小丑女就真係好一般啦。LEGO 又係發生同一個情況問題啦，就係、是、當佢印一啲白色面落一個深色件度啦，即係呢個紅色啦，你係好明顯呢個白女係透紅嘅。咁所以佢個白色嗰個 paint job 咧都係做得有待改善嘅，唔係太好嘅。而我覺得呢一個 LEGO 係可以換個第二個角色嘅，即係例如Two Face 啊，或者奇惡先生等等。即係呢一個角色，我覺得係唔係好吸引。其實我覺得你最終呢一盒，你其實個 target audience 都係 for 緊一啲即係30-40歲以上嘅已經有經濟能力嘅人去買，因為同期佢又係出咗嗰個LEGO Art 嗰個葛咸城嗰幅畫，咁其實我覺得係互相呼應嘅呢個同嗰個，咁而嗰 set 嘢都唔平嘅，好似300幾400蚊，咁所以佢嗰個定位好怪，因為佢呢一個係俾小朋友，即係將心比己，我嘅家長，我會唔會80蚊買 set 咁嘅嘢俾我小朋友玩咧？
我如果喺一個大型收藏家度覺得你80蚊，你俾個咁嘅盒我供小朋友，其實呢一盒我覺得又有機會做18加嘅，因為佢又有呢一個品牌牌啦，講嗰個 Batmobile，你見到個貼紙。其實如果佢呢一個牌係做印件，跟住整翻一個座俾嗰啲人仔，你其實可以即換過另外一個角色啦。咁其實我覺得成件事你係會吸引到嗰個大人嘅市場嘅，因為我會睇到今次 LEGO 發生咗啲咩事，就係佢有少少貪心，佢又想aim 去小朋友嘅市場，同時佢都會覺得大人有經濟能力嗰啲，即係中意 Batman， 即係童年回憶啦，即係細個係俾呢一個電影影響啦，同埋呢一個 TV series 影響，即係成長嘅成年人係會吸引力，佢會覺得你實會買㗎啦，始終我係 LEGO 嘅品牌。咁係嘅，係會買嘅，同時都會考慮成個價錢係有啲 overprice 咯。咁所以係咯，整體嚟講，呢3個如果撇除價錢，純粹有盒 LEGO 俾我去砌，我覺得係愉快嘅，即係開心嘅，唔會覺得悶嘅，即係3盒都好好嘅。咁至於你要同我講價錢個定位就係呢盒，我會覺得係35，俾出佢40。呢盒我覺得係40蚊頂盡45蚊加紙，而呢一盒我覺得55蚊60係啦。咁如果要問我純粹，因為我點解會買咧？就係因為呢啲都係我童年回憶嚟㗎嘛。細個睇 Tim Burton 嗰個喺錄影帶，跟住小學放學翻嚟就睇呢個Batman 動畫，咁都係對我嚟講係一種情意結嘅。咁如果你要我真係揀買邊一 set，咁我係會揀Batwing 嘅，因為無論個人，因為 Batwing 同 Batmobile 嘅人其實係一模一樣嘅，係純粹小丑，一個係帽，一個係頭髮。咁我都冇擺出嚟，我收埋咗。咁所以係咯，我會揀呢一個。咁如果呢一款TV series 係有做特價，我覺得係絕對收藏，即係因為人仔嚟講係幾靚嘅。咁整體嚟講嗰個設計啊，捕捉到當時即係睇電視嗰種感覺係好好嘅。最終啦，都係我會講，如果前邊佢呢塊玻璃可以做翻一棟，跟住上面整翻好似一個 T 字，做翻一個印件，更加似翻動畫嗰種感覺。我會覺得好咯，咁其實個 play feature 都係冇乜特別嘅，都係好 standard。2架 Batmobile 都係你喐後邊個火焰轉嚟轉去，所以去到呢度，即係今集都想同大家分享就係有時 LEGO 我覺得佢太過 aggressive 啦，即係 in terms of 佢個 pricing。有時佢會覺得好似我哋呢啲有經濟能力嘅成年人係會無論你開咩價，我哋都會願意啃你嗰個retail price。其實我覺得 LEGO 有時諗嘢都可以比較冇咁 aggressive， 即係 relax 翻少少。in terms of 佢個定價，咁其實係會容易啲吸引到。其實我會睇到，我覺得呢一盒放去做小朋友系列，吸引啲小朋友audience 係 OK 嘅。而我覺得呢2盒佢可以專心 focus 翻喺18加俾成年人嘅對象，而再做出一啲 side build 又好，或者一啲 base 擺面人仔又好，或者再選嗰一啲比較 exclusive 啲嘅人仔俾針對大人。咁我覺得佢係有條件去賣佢，即係開佢而家呢個價，而都會有一部分啦，我唔講全部啦嘅買家係會願意啲買嘅，即係起碼買得鋸啲咯。咁因為睇到今次係咯，咁同埋我都想同大家分享另外一樣嘢，就係關於嗰個 IP 嘅 licensing， 即係嗰個食水都可以好深嘅就係。咁我舉例，例如我買呢一架 Ninjago Zen 嘅Ninjutsu Racing Car， 同我呢一架蝙蝠俠，呢其實 in terms of 兩個都係 mini figure scale 嚟嘅。咁你會睇到，哇！我呢一盒係講緊40蚊加紙，係入邊有4個人仔，已經可以砌到咁大架，同埋都好好玩嘅喎呢盒嘢。咁呢一個60蚊得嗰2個人仔，而你其實摸落去，呢個或者會重少少。咁你可以睇到，哇！入邊嗰個定價60蚊同40蚊，你見到嗰個licensing 嗰個錢，同埋佢呢一個品牌 Tim Burton， 哇！你可以睇到 LEGO 係點樣即係運用佢呢一個優勢，而佢睇到係會有市場咯。佢覺得咁，所以我會覺得佢今次係計錯數，所以佢先會同 Walmart 做嗰個50蚊3合1 gift set 呢一個散貨嘅動作，再加埋你而家睇到 marketplace 呢盒嘢係個價錢係相比個 retail price 係低嘅。咁另外一樣嘢就係你都會睇佢嚟緊，其實呢一個啦，呢2盒其實已經 discontinue 咗啦，唔再出㗎啦。咁你睇下日後再隔多1-2年，佢會唔會保值或者升值咯？咁拭目以待咯。咁多謝大家嚟睇呢一集，歡迎大家留言、subscribe 同 like。
咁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